好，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黑科技。咁點解黑科技咧？呢個都係意外嚟嘅。其中一個意外咧就係買啲本來投資嘅，但係點樣變咗蟹貨啊？本來咧就諗住買嚟即係買嚟賣嘅，點知咧原來咧鎖咗地區啊，咁啊所以冇得買嚟賣，只能夠咧自己用啦。啊，仲要咧 IT 佬先有方法用。其實咧就係 C-Star S30啊，咁係一支30mm 嘅望遠鏡可以搞啲乜嘢嘅？嗱，我已經影咗一陣嘅啦，因為依家咧5點鐘就天黑，依家7點，所以影咗成2個鐘。咁俾大家睇到影咗啲咩先？哇！呢個係 NGC 7635啊，中間個 Bubble Lab 啦，咁啊有個 Open Cluster， 另外仲有另一個啦。咁你見到咧效果都唔錯啊！咁因為近天頂啊，所以你見到咧有一啲field rotation 啊，即係長旋啦，係啦。咁如果唔係最天頂咧，其實會好啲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咧，咁都想 demo 俾大家睇咧。呢嚿咁嘅千零蚊港紙或者2000蚊到啦，可以做啲乜嘢？咁喺英國咧買緊400磅嘅，本來諗住買嚟賣，點知咧佢係鎖地區，咁啊 local 唔賣得。咁呢嚿係啲咩嚟嘅咧？嗱，咁我哋翻出嚟睇先。咁其實咧佢係一個所謂 smart telescope 啦，但係最誇張咧就係佢包含啲咩嘅咧？咁我去翻頭先嗰位就睇到，佢有 light pollution filter 啊，佢有光害濾鏡送埋喎，有 auto focus 自動對焦。問你死未？你淨係買個 auto focus 都1000蚊啦，買個 motorize 買個有即係對焦摩打都千幾蚊啦。佢竟然咧千幾蚊係包埋，咁仲要有相機。呢個相機係咩嚟嘅咧？就係 ASI 662嘅，係啦。咁係一個都幾多人用，又唔係太貴嘅即係用嚟影行星嘅相機。咁佢咧呢個版本咧當然係冇冷凍啦，但係佢唔使冷凍咧都可以影到嘅，就係靠搭得多。咁因為咧佢咁嘅緣故咧，佢係即係經緯儀啊，佢唔係赤道儀。雖然佢都有赤道毛嘅，即係有赤道儀毛。咁但係咧佢赤道儀毛就可以60秒，咁經緯儀咧就30秒咁啊。for 唔好 field rotation 啦。嗱，咁你見到咧啲星點都相當遠嘅，係啦。雖然話嗱呢度有少少field rotation 啦，咁下邊就冇嘅。咁你睇到唔同角落，嗱咁你一路咧 stack 咗耐咧，你就見到個 field rotation 成個畫面都有嘅，就係呢兩邊咧零舍多 noise 嘅，因為呢兩個部分咧就係 field rotation 嘅重災區，咁啊中間咧就少啲，咁啊睇佢視乎係天區啦去影響。嗱，有 light pollution filter 你一撳可以拖埋入去，咁自動對焦都相當唔錯。好啦，咁佢繼續影緊啦，佢一路影一路搭相嘅。咁我依家已經影咗40幾分鐘啦，咁啊3秒一張。咁你見到每一張咧初咧都會即係進步好多。好啦，咁啊除咗呢啲咧，就睇下佢嘅功能係啦。咁呢個咧其實 ASIL Air 嗰啲 friend 嚟嘅啫，我就覺得係啦。咁成個界面咧，如果你有用開嗰個盒仔咧，你都知道係咩料噶啦。咁就我哋睇下支鏡啊，支鏡咧仲誇張，竟然都有 NT-DUAL，有 Dual Heater 嘅，話你死未？Dual Heater 都夠幾水啦，但係佢竟然包埋喎。咁你見到好多嘢已經喺度，咁你買個盒仔 ASIL Air 有千幾蚊啦，咁佢呢個咧竟然係千幾蚊可以做晒所有嘢。問你死未？買晚又要買咩都要啦。咁成個界面咧其實就係 ASI 啊，咁但係咧就一個更加 user friendly 嘅版本啦。譬如你一睇呢度咧就知，咁咪即係 ASI Air 啊咁樣，係啦。咁你可以喺唔同天區zoom 入去，咁啊揾下有咩好影啦。譬如呢片好似幾好喎，但係其實未必影到嘅，即係呢個 cam 仔。咁但係你就同佢鬥命長啦，係啦。咁會互動有星圖咁樣幾好啊！
係啦。咁仲不特止喎，佢仲有一個 framing mode，其實咧都係 ASR 啲 friend 嘅，就係可以冇 set 嘅，見唔見到啊？你可以2倍範圍，跟住佢就會幫你搭相，將你砌相、拼相，問你死未？係咪成件事好癲啊？係啦，咁其實基本上就係咁嗱。咁我哋如果你話唔識睇星咁點咧？佢已經有啲 tonight best 啊，即係譬如 M31鬼獸星團啊，係啦 ，Beheath M44咁啊，M81、82喺附近啦。咁呢即係嗰啲 common 嘅都有啦。譬如你中意影 Galaxy，會分晒類嘅星雲啊 Nebula 咁啊 cluster 咁啊都有啲open cluster 啊，有啲 globular 嗰啲就喺呢度。球狀星團同疏散星團啊，梅西爾天體，我突然識中文咯。琴晚咧我有影呢個蟹狀星雲 M1，不過依家喺13度太低唔影住，晏啲先影。咁佢咧有講，譬如其實佢 currently invisible 嗰啲可以冇 show 啦咁樣。OK， 咁因為咧個 chip size 都相當細嘅，所以咧雖然佢150mm，但係咧就影出嚟咧，我諗大約係如果你用1寸 sensor 就係300mm 左右啦，係啊。咁呢一粒咧應該係半寸，即係1/4，係啦，即係婆仔數計下都可能差唔多。咁就係咁啦。咁佢有個大鏡嘅啊。另外啊，我想講啊，呢嚿嘢咧其實最好係咩咧？就係快閃天文係啦。我發覺咧，自從佢嚟咗我屋企之後咧，我就一好天我就捅咗佢出去花園。點解咧？因為你都冇 set up 時間，一擺出去趴着個仔就可以揀嚟影嘅，即係你又可以食飯或者就做其他嘢都得。咁特別咧，快閃模式咧就好有用啦。即係譬如哇，彗星出沒喎，咁我就求其去一個地方，可能見到西邊地平線咁樣，咁我咧就攞住佢出去咧，咁就可以影彗星咯。嗱，譬如之前檸檬咧，依家太低啦嚇喺英國，咁但係之前咧，哇，我搞得赤道而嚟啊，又對鋪又成咁，佢已經攞山啦。但係呢個咧，你可以即刻開始影喎，係咪幾鬼快啊？咁快閃啊可以一流啦。另外咧就係佢影月亮咧都啱啱可以影晒成個月面嘅，我都試過係啦。太陽咧佢係送埋太陽 filter 添，問你死未？咁啲行星啊嗰啲就唔好客氣啦，因為應該就一嚟唔夠速度啦，二嚟就即係佢都係一啲短焦鏡，咁所以咧就唔係好係路嘅。好啦，咁或者咧，我哋翻出嚟睇下佢依家影緊咩狀態。佢好似咧唔知係咪嗰個位起雲喎，就成日都 star trail detected，跟住就 discard 咗個 image。咁我睇下佢會唔會都仲係咁先。如果係咧，我就唔影呢個啦，我轉影第二個。係啦，睇下佢咩狀態啊？咦，好似唔喐喎，突然間啊 enhancing 係啦。咁睇下佢 stack 完之後咧，會唔會都係咁？如果係咧，我哋就棄暗投明啦。嗱，頭先睇到 enhance， 咦，似乎答到喎，咁啊繼續答啦。咁如果唔係咧，嗱佢標煙已經你睇下，其實好唔錯啊啲星點。咁當然 noise 多啲啦，但係你可以無限答咯，已經46分鐘已經咁樣啦。咁個好處係佢即係個 stacking 嘅時間好短啊，即係個曝光時間好短，所以佢可以以量補拙，係啦，其實係 lucky imaging 嗰啲 friend 嚟嘅，係啦。好，咁咧就都可以睇下其他 feature，就係好似嗰個乜鬼啊，好似 ASIL 嗰啲啦 ，ASIL 啦，咁就係咧點樣去睇翻個 database 咧？就係呢啲啦，My Album。嗱，呢啲就係我之前影咗嘅，咁都係玩幾晚啦。嗱，譬如呢個想砌冇 set M31啦，咁啊，但係砌唔成，因為琴晚都成10點，嗰個天氣唔係幾好。又 discard 到，可能都係暈嚟暈去，係啦。嗱，咁呢個 M82、M81啦，又係冇乜點搭過，咁個 side gradient 好勁，咁就要執上啦。嗱，球狀星團
哇幾好，呢個 M2嚟嘅好似。好啦，呢個哇呢個有色添啊，有紅有綠啊，幾鬼勁啊！呢個都係琴晚影咗一輪啦。OK，咁啊大概係咁。呢個就再早啲影噶啦，11月8號。咁呢個 M33係啦，係咪好癲？咁啊可以做 stacking 啦喺呢度，咁佢有晒 tutorial 教你添啊。咁我冇睇過 tutorial，咁啊要上網先睇到嘅，就係咁咯。咁呢嚿嘢咧就哇平到爆啦，又細件啦，又輕鬆帶出街，快閃或者去旅行，再唔係有一次咧諗等個女夜晚佢有活動咧，我等佢咧我喺佢活動嗰門口度等佢放學嘅時候都可以影天文相，問你死未？咁所以咧有咗呢支鏡之後咧就基本上冇藉口話唔影㗎啦嚇。咁就算我諗以前啦，就算至市區啊3秒曝光，我諗其實佢有得教唔係3秒，因為最低10秒咁樣。係啊，咁都順便可以睇埋呢個啊，睇到我好冇 planning。譬如 advanced feature 啦，可以教10秒、20秒、30秒啦。另外 save 咗唔係 stack 嗰啲逐格 save，等你可以慢慢執啦。如果佢真係枕住對唔到喎，咁我試下影第二樣嘢啦。嗱，我 stop 咗佢，咁啊順便 demo 埋影第二樣嘢。好，停咗佢，咁啊揀第二樣咧俾大家睇。嗱，咁啊一個 frame 係咁嘅啫，得唔得啊？咦，但係我知啦，90%係 field rotation 太勁。所以佢都放棄治療啊！我哋試下影第二樣，咁就tonight best。譬如影，試下呢個 M78都唔知咩嚟嘅，呢個係咪？哇！果然係獵戶座星雲嗰啲太低啦，冇搞住，未得。咁我哋 skip 啲咩？唔關事，出快嗱，我哋揾啲嘢影下。其實我都玩唔熟，咁我哋唔好玩呢個，直情睇星圖啦，好嘛？頭先話有睇星圖呢度，呢個冇 skip，係啦，星圖就係呢個啦。因為近天頂啊，所以啲長船好勁。咁我哋知道咧，低啲就冇咁勁嘅，係啦。咁我哋睇下先，影咩好咧？281。哇！真係花多眼亂，我已經好唔熟。M31，琴日想影無錫，但係今日冇影到，可以影翻無錫喎。係嘅，試下無錫。好，一於試下無錫。其實 M31咧都唔係好夠無錫，即係就算你砌相咧都唔係好夠砌嗱。就咁呢個 cam 咁樣，咁呢個角度你冇得擰啦。其實如果有得擰都仲好，即係可以得加埋個 camera angle and adjuster，咁啊校呢個 frame rate，咁啊2倍範圍啊，2倍都爆鏡咯。好啦，唔緊要啦，試下咁樣啦。好啦，擺中間啲，係啦，咁啊爆地 feel，但係 OK 啦。咁啊撳 go to。咁啊，同 ASIL 一樣啦，成日講 ASIL，就係嗰個藍色框咧會慢慢碌過嚟。咁佢唔快嘅，其實你話唔快，其實都幾快嘅，咁鬼平。咁啊，另外就係佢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將個尿袋擺喺個腳架下面啦。咁咪一嚟穩陣啲，二嚟就無限供電。frame 咗啦。咁啊，同 ASIL 一樣嘅，就係佢 frame 完之後咧，會影一影相 shooting， 影一張，跟住做 place offing，睇下係咪真係指住呢個天區。咁啊，對啱位咧，嗱佢就出現啦。咁依家就係大概係呢個位啦。咁佢已經開始影緊啦。急不及待咁樣。我哋成日等佢影幾個 frame 啦。係啦。咁啊，等佢影幾個 frame 嘅同時咧，咁啊吹下水。咁啊，今晚咧我都 set up 咗另一台 mount。咁啊，第一次
説落嚟真係慚愧。第一次用望遠鏡啊，用支500mm 望遠鏡咧，咁就prime focus，咁啊影緊另一樣嘢。我影緊咩咧？我都唔記得咗。係啦，咁啊等緊佢出嘅時候咧，佢應該出咗第一張㗎啦。頭先應該未係啦，呢張係第一格。嗱，你見到一格嘅呢 OK。咁佢一路會冇 set 咁樣砌出去啦，唔知佢點砌嘅啦，我都未試過睇喎。我諗佢應該係佈多啲中間先嘅，先佈外邊。嗱，見到都唔差啦。嗱，咁啊諗翻當年咧，第一次影星咧就係用Afocal，即係攞個數碼相機仔咁啊揼落個 eyepiece 咁樣影，咁啊影到行星都好開心，影到月亮。咁啊呢啲深空啊，梗係冇可能。估唔到依家千幾蚊可以搞啲咁嘢，真係太唔公道。以前買台掹都唔得啦，仲要係手動啊，即係自己領啊。咁啊，當年咧有人肉界定啦，咁呢個冇唔使界定啦，30秒。其實諗到呢個概念又夠膽做嗰個人咧，真係犀鬼嚟，有料到。咁我哋就睇下佢enhancing， 咁啊影埋第二張之後咧，入快先。嗱，佢 enhance 完之後咧，睇下佢係會 stack 翻同一個位嘅喎。係啦，咁啊見到多啲 detail 啦，嗰啲 dust lane 出現翻。係啊，有一晚咧，我女問我，佢話：我哋喺銀河系咧睇到銀河系嘅。咁其實呢張相可以做個 demonstration，我攞啲牙線叉嚟做個 stick。咁咧，我哋嘅即係 M31有啲似我哋就係嗰啲 Spiral Galaxy。哇！第3張你又見到光咗啦，幾好啊！Real time 睇住進步。咁啊，我哋嘅太陽咧，大約喺其中一條船臂，得唔得？咁如果其中一條船臂咧，我哋望到銀河系咧，就係銀河系嘅另一條船臂，得唔得？我哋望到隔離嗰座大廈，就估到自己座大廈係點樣樣。咁隔離呢個 M32咧，係呢個應該係 M32啊，唔記得，好似係。咁 M32咧就係隔離嗰個。咁啊有啲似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搭船過海嘅時候咧，咁就望到隔離隻船咧，就估自己隻船咧係差唔多樣。咁因為咧，你見到咦又有啲船臂喎咁樣，我哋見到即係譬如茶壺嗰度咧，人馬座嗰度嗰個銀河中心嗰啲 friend 咧，就係咁啊。咁你睇到咧一路曝緊光，咁就一路 enhance 緊啦，又多一格。咁我諗佢嗱，佢已經冇 set 緊啦，原來佢喐咗，見唔見啊？頭先咧淨係得呢度嘅啫嘛，好正喎，好好笑喎。頭先淨係呢度啫嘛，依家呢度都有啦。咁我諗佢兩格跟住一路褪咯。哇，好正喎！即刻做埋 stitching 喎，即係拼埋相，我做冇 set 喎，一路 stack 一路 stitch 喎。咁你見到呢邊咧？呢邊好似有唔知2張定3張啊嘛。頭先見到嗱，呢一格咧係得1張啫嘛，所以好多 noise。呢邊係少啲 noise。哇，不得了啊！嗱，今晚咧真係〜開箱啊，等於同大家一齊睇下，即場睇到個效果係點？黐線，係咪好興奮啊？千幾蚊啊，去邊度揾啊？買支窮人三寶都買唔到啦！如果買單反，我仲講單反係咪幾老土啊？而家個個冇反啦！哇，就係咁啊！係咪好正咧？嗱，你話係咪可以即係做啲啲乜嘢咧？嗱，其實最初我有啲陰謀論嘅，就係諗佢係咪扮影嘅啫？其實喺網上 download 嘅咧，咁就睇下唔係嘅。點解咧？因為有雲你係會影到啦。頭先講過啦，有啲新嘅 object 啲水星啦，佢會影到嗰啲泥巴啦，如果遮住，咁變咗咧有啲特殊天文現象咧，呢嚿嘢咧亦都係 perfect 嘅，即係你可以攞出去。即係譬如我之前試過有多一解下邊啦。我之前去露營咁樣啦，可以露營去捉水星咁樣，哇！咁啊托晒咁多嘢，我乜都唔托啊。如果露營咧，就淨係攞啲腳架加單反嘅啫。當年咁依家咧就我諗唔攞單反啦，就攞呢嚿嘢算，係咪幾好啊？咁我等佢影完依家3分鐘就影咗，即係
可能呢度1、2、3、4、5、6格咁樣，係啦。咁我影完可能影完1個鐘之後咧，咁就再黐翻落條片尾。咁啊冇㗎，冇乜高度推介。咁啊簡單啲講咧，就點解我話呢個係意外咧？就係本身我見到喺香港買咧就2000蚊咁樣，1000零2000蚊。咁啊英國咧就400磅嘛。咁我諗住運過嚟賣咪有錢賺啦。誰不知咧佢 activate 嗰陣咧係 check 你個 location 嘅，咁啊變咗咧喺就賣唔到水貨，咁所以有啲意外。係啦，所以有意外咁就變咗自己玩，不過冇所謂啦，又唔係貴，多個新玩具咁就都真係好氹自己開心，亦都真係好開心。講真呢嚿嘢，可能可以賣咗台赤道2，淨係玩呢個算啦，其他就牧師啦，係咪？反正牧師先係我杯茶。咁啊，anyway 就係咁啦。再講一次 ，ASI Air 盒仔。自動對焦 auto focus dual heater，go to mount cam 5樣嘢，每樣嘢啊你散買都1000蚊啦，佢加埋可以千幾2000蚊，即係雙11淘寶咧係唔使2000蚊，竟然問你死未？即係成件事咧係太 crazy， 好多人以為天文咧係啲好貴好壞價嘅玩意，咁呢件事咧簡直係一洗頹風。喺度執埋相都得，咁當然如果你有錢咧，你買個 PixInsight，買個 PI，但係仲貴過呢嚿嘢，買個 software 就執靚啲相。好啦，咁啊唔吹太多啦，簡單啲講咧就係你叫做有部傻瓜機影下啲 sky 咁樣，咁就大家都好開心可以係啦。咁你見到咧嗱，我只係玩幾萬啫，已經哇！我第一次見到呢個，我之前用望遠鏡，哇又街定又對煲又成咧，搞一大輪都係咁啫嘛。以前仲要人肉街定啲，趴地下咁樣。依家哇有色㗎喎，問你死唔死？嗱，我未執相㗎呢啲，其實咧拉一拉個即係點啊？做少少 processing 咧一定好好多。你睇下呢啲，哇真係你話係咪好開心？稍為對呢啲有興趣咧，我相信咧都值得玩下。好啦，咁啊講住咁多先啊。C-Star 即係陣旺係啊，好似中文叫 EZWO， 咁就陣旺 ASI 嗰間公司啊，咁就將所有嘢塞晒落去。頭先數漏咗一樣，唔係5樣，仲有個 Light Pollution Filter。全部都係好貴嘅嚟，摸埋呢1000蚊，加埋5、6千蚊，竟然咧喺一個盒仔裏邊做到晒。咁佢仲要包一個盒，有個腳架仔，個腳架我冇用過，係啦。咁仲有太陽 filter 嚇，咁就對天文有興趣可以look into呢嚿嘢。好啦，咁啊講住咁多先啦，係咁先啦，拜拜。